今日咧唔單止係一場咧係有質素嘅體育競技，更係一次咧傷健共融嘅實踐，一個咧好重要嘅公民教育。大橋咧連接咗我哋將軍澳嘅兩岸，亦都係咧將呢啲善心咧連通咗我哋嘅傷健社群。呢一個慈善跑已經跨出咗傷健共融呢一個目標，去到跨種族共融，因為我見到好多唔同族裔嘅朋友喺度啦，亦都係跨代共融，就係唔同年齡層啊、家庭嘅朋友都喺度啊咁。我哋今日規模咧係空前嘅，我哋今日參加者咧係接近1700人，不單單係一個體育嘅盛事，更加係完美嘅平台啦。每一個人、每一個寵物都係社會嘅一部分。我都帶咗我自己嘅導盲犬一齊出席，咁一陣間希望大家都玩得開心。咁Swan咧代表同心協力啦，團結一致，係一隊人咁嘅意思。希望可以咧喺社會上唔同能力嘅人、唔同背景嘅人咧，都可以攜手共堅。我諗共融唔係淨係個口號啦，我覺得係即係個行動咯。人、寵物係嘛，一啲嘅身體有啲殘障嘅朋友一齊去做一件事，咁就好完美啊！一日之後，雖然係睇唔到嘢啦，不過就係好 enjoy， 就喺馬龍度有好好嘅個 teamwork 啦，同埋連派員喺度 support我，睇唔到唔係一個問題嚟嘅。OK， 最緊要自己肯唔肯踏出嚟。咁我今日只有幫手去帶跑，去帶一個聽障嘅跑手去跑步。就算佢有聽障都好，佢身體能力係冇限制嘅，佢想跑幾快都得嘅。我覺得配合佢，等佢可以跑到佢自己想要嘅時間。其實視障同埋聽障咧，佢哋係唔希望大家覺得佢哋係有唔同嘅。我哋學咗個手語啦，共融啦，共融啦，即係馬龍共融啦。其實大家都係正常，大家都係一樣咯。每一次比賽咧，佢哋都係咪咪嘴笑，係好開心嘅。尤其是完成嘅時候咧，大家咧都係有種亢奮啊、興奮嘅感覺。你覺得Kim叔叔點樣啊？好犀利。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可以令到小朋友都體驗到咧，雖然遇到困難，無論係身體上面或者係生活上面都好咧，我哋都要努力去克服佢哋，迎接呢個挑戰。看不見，聽不到。看不見，聽不到。